一次呢，我哋就睇到，如果有一個咁樣嘅 solid，佢個底呢係一個正方框或者一個長方框嚟啦。由 A 去到 B 啦 ，X 嗰度；由 C 去到 D 啦，就 Y 嗰度。咁如果我想知道呢一個 solid 嘅 volume 呢，我就可以用 integration 嘅，就 double integration。咁個情況呢就係咁嘅，一係呢，我就可以沿住一個Y naught 去切落去，咁就好似有一個咁樣嘅 area 咁樣。咁然後呢，我就去揾呢一個 area。咁而佢個 area 呢，就應該係有個高啦，高度呢就係 Z。咁而家呢，就係一個 Y naught 嗰度嘅個高度，就係 F of X, Y 咁樣。咁然後呢，個底乘去高，跟住再 integrate 佢，就會得到呢一塊面積。個底呢，就應該係 delta X 嚟嘅。咁然後我只係呢將呢個 delta X 每一節少少嘅 area 就去加咗去，由 A 加到去 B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係 integrate 由 A 去 B。咁所以呢，裏邊呢個 integral 呢，其實係會俾我哋一個 cross section area 嘅。跟住呢，由 C 去 D 呢，你可以睇到呢，有無數咁多塊呢啲 cross section area。咁而我亦都係 integrate 咗佢，將佢加起上嚟 from C to D 就係 for 呢個 dy。而如果而家呢，我喺 X naught 嗰度切落去，由頂到底咁樣切落去呢，我就會得到呢一塊藍色咁樣嘅 area 啦 ，cross section area。咁我點樣計佢出嚟呢？首先呢，因為 X 係喺 X naught 嗰度啦，咁然後呢，我呢一個 area 呢，只係底乘高，咁高呢，仍然都係 F of X, Y 嘅。咁跟住個底呢，而家就係細細嘅底呢，就係呢個切開佢做細細塊嘅 small area 啦。個底呢，就會係 dy 或者 delta y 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個 integration 呢，就係由 C 去 D 嘅，即係我將呢啲 dy 呢，就由 C 去 D 咁樣加晒佢。所以呢，我個第一個 integral 呢，就係個 cross section area，而佢得出嚟嘅方法呢，就係呢個底 dy 乘以高，由一路加由 C 加到去 D， 由 A 去 B 呢個 X 由 A 去 B 呢度呢，佢有無數咁多塊呢啲 area 嘅，咁我就會加晒呢啲 area 一齊嘅情況呢，就係外邊呢個 integral X 由 A 去 B， 所以呢，就有 double integral， 兩個 integral 去夾埋之後呢，就會有呢一個 solid 啦。而家呢，就有一個問題嘅，如果我嗰個地下呢一個 R 呢個 region， 佢如果唔係一個長方形嘅話，咁點算呢？今日呢，就會同大家探討兩個情況嘅。第一個情況呢，就係咁嘅，呢個 region 呢，佢喺 X 嘅時候呢，都係由 A 去 B 嘅，不過 Y 嗰度呢，佢就有兩條 curve 咁樣包住佢，一條呢，就係 G1 of X， 另一條就係 G2 of X， 即係話隨住 X 變化呢，呢個高度呢，呢條 curve 呢都會變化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呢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先後嘅次序呢要去做嘅。嗱，而家整咗一個咁嘅 solid 先，用呢個 region。咁而佢個頂嗰度呢，都係呢個 Z 啦，等於 F of X, Y 嘅。咁然後呢，我而家呢仍然都係用翻同一招嘅，我哋就會揾一個 cross section area。今次呢個 cross section area 呢，個底呢應該係掂到 Y 等於 G1 of X 同埋 Y 等於 G2 of X 嗰兩條 curve。咁我哋就唔會呢係 along 一個 Y naught 咁樣去切佢啊，因為當你切佢嘅時候呢，譬如上邊呢幅圖啦，如果你 along 一啲 Y naught 嘅時候呢，我有機會呢係同一條 curve 嗰度有兩點，變咗我做呢個 integration 嘅時候呢係會有困難嘅，因為個底呢，我哋係得一條 curve 去代表。咁所以呢，而家呢，我哋就會 along A to B 嘅啫，喺某一個 X naught 嗰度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切翻呢個cross section area 出嚟。咁因為係 cross section area 呢，佢而家呢嗰個 X 呢就係 X naught 嗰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係 Y 嗰度變化，Y 嗰度變化呢就係由 G1X 去到 G2X 嘅。咁所以呢，第一個我如果想知道個 cross section area 嘅話呢，我當然係切開細細塊嘅 dy 啦，個底，而個高度呢就會係 F of X, Y。咁就情況就係咁啦。而家我哋有個高度喺度，volume 呢就等於第一個
裏邊呢個情況，就去揾 cross section area。咁個 cross section area 呢，就好明顯係由我哋係 integrate 細細個嘅 dy 由 g1x 去到 g2x， 所以我哋呢，呢個係應該係 dy 由 g1x 去到 g2x。咁呢個呢，就會得到我哋個 cross section area 啦。跟住呢，就再諗呢，咁跟住個 along A to B， 我哋係有無數咁多塊呢啲咁嘅切面嘅個 cross section area。咁我哋就會加起佢啦，就係 along 呢個 x， 所以呢個 dx。跟住呢，嗰個bounce 呢，就應該係由 A 去 B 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 set up 呢個 double integral。第二個情況呢，亦都係好相似嘅，不過今次呢，我哋嗰個 y 嗰邊呢，就係由 C 去 D 嘅。咁但係呢 x 呢，就會隨住 y 嘅變化呢，就會有變化呢條 curve 咁樣啦。x 呢，就會由左邊呢個 f1y 去到右邊呢個 f2y 咁樣。咁於是乎呢，當我哋去做一個 solid 嘅時候啦，而家有個 solid 係咁樣啦，仍然呢個 top surface 呢都係 f of x, y。咁然後呢，我嗰個 cross section area 呢，我會點做呢？我而家呢就會係喺某個 y naught 嗰度切落去啦。因為呢，如果我喺某一個 x naught 嗰度切落去呢，咁我就會有兩點呢，呢個頂點同個底點啦，都係由同一條 curve 去代表。咁於是乎呢，我就係揾唔到佢嗰個長度嘅。既然係咁呢，我哋就唔會係 along x 咁樣去切嘅，我哋一定係打橫咁樣切噶啦。咁如果打橫咁切呢，就喺某一個 y naught 嗰度啦。而家呢，就翻嚟呢，就係話我想揾到呢一個cross section area。咁我好明顯呢，而家我要揾 cross section area 嘅時候，我就係切開一細塊 dx。而呢個 dx 呢，就應該係由左邊 f1y 去到右邊 f2y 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嗰個底呢，嗰個長度呢，應該係由 f1y 去到 f2y 咁樣樣。咁而呢度呢，就係個高度呢，仍然都係嗰個 top surface。而家呢，裏邊呢度呢，就係一個 cross section area。得到咗之後呢，你發覺呢， along 呢個 y 等於 c 去到 d 呢，我會有無數咁多塊呢啲咁嘅 cross section area。咁我要加起上嚟呢，就係 along y， 然後係由 c integrate 去到 d 啦。講咗咁耐呢，就俾翻條題目大家做下先啦。而家有個 solid， 又係揾翻個 volume 啦。咁首先呢，你就要知道呢，佢高度係乜嘢啦。通常呢，而家就係一個比較 standard 嘅講法 ，lies under z equals to x plus y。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個 surface 啦。咁你要想像下佢呢，因為 x 同埋 y 呢，而家喺條式裏邊呢，都係first order。其實呢，呢一塊呢，就係一塊係空中嘅板嚟嘅。咁你唔畫出嚟都冇所謂嘅，但係呢，大家係想像下佢啦就得㗎啦。呢個x 同 y 當佢係零嘅時候呢，z 呢都會係零嘅喎。咁所以呢，呢一塊板呢，佢係穿過咗個 origin 嘅。跟住呢，我哋想知道就係 under 呢一塊板，咁就會有個 solid。咁佢其他條件呢，就係above the region in z equals to 0。z equals to 0即係個高度呢係 0， 高度係 0呢，呢個呢就即係話係個瞓喺地啦 ，xy plane 啦。咁係喺 xy plane 嘅上邊，咁所以嗰啲 z 呢應該係正嘅。跟住呢，佢亦都係 bounded by 兩條 curve。呢兩條 curve 呢，我哋就需要畫出嚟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呢係嗰個 region 啊嘛。就我哋而家呢，就需要知道佢嗰啲交點，先至可以揾到佢個 bounce 嘅。咁所以我哋呢，就試下畫出嚟先啦。而家如果你畫出嚟嘅話呢，y 等於 3x square 呢條 curve 呢，就應該喺個底下。咁上邊呢個呢，就係 2x square plus 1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試下去揾翻嗰啲交點出嚟，咁我先至知道個 bounce。咁揾交點呢，就即係話佢哋呢兩條 curve 嘅 x 同埋 y 呢，嗰個值呢都會係一樣。咁而家首先呢，就可以將啲 y balance 咗佢啦，即係話抽咗個 3x square 出嚟，等於 2x square plus 1。
咁然後咧就將呢個 2x square 咧就放咗喺左邊啦，就變咗 x square equals 1，開方就 x 咧就會等於 plus or minus 1。既然係咁咧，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喺條 curve 呢個 graph 上面咧，我哋就係由負1去到1啦，呢個 x。咁當x 係等於正負1嘅時候咧，咁 y 係幾多咧？因為 x 咧喺兩條 curve 裏邊咧都係有 square 嘅，咁所以咧 square 咗之後咧，呢個符號咧就會冇咗噶啦。咁所以咧 y 係等於3嘅，即係話咧呢度係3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揾到晒呢啲交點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諗下點樣去 integrate 佢咯。首先咧，我就想知道個 cross section area 嘅 cross section area 就係 base times height 嗰個高度咧就已經係 x plus y 啦。咁我哋而家寫低咗先啦。咁個 base 係點咧 ？base 咧就應該係由呢條直線啦，就由下邊呢條 curve 一路 in 到上去上面呢條 curve 嗰度。即係話呢個 base 係由 3x square 去到 2x square plus 1，咁我哋就會有個 cross section area 啦。咁所以呢，而家如果你諗下個 volume 係 double integral，咁個高度係 x plus y，咁第一個我想知道個 area 呢，就係會係呢一個由下邊呢條 curve 上到上面呢條 curve，都係講緊個 y 嘅，咁所以我哋係 dy 啦，由 3x square上到去 2x square plus 1，呢個就係為之裏邊嗰個 integral， 第一個 integral， 咁佢就會得到一個 cross section area。之後呢，我有無數個 cross section area 係 along x 由負1去到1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將呢啲由負1去到1嘅所有嘅 cross section area 呢就加起上嚟，所以我哋 bounce 呢就由負1去到1，係邊個嘅負1去到1呢？就係 dx 啦。咁有咗呢條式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做數啦。記得呢條式呢，除咗可以將嗰個 double integral 呢就裏邊同埋出邊咁樣寫之外呢，亦都可以將裏邊嗰個呢寫咗喺後邊，然後出邊嗰個呢就寫咗喺前邊先嘅。咁我哋呢做法都係一樣，就係抽咗後邊呢一個 integral 出嚟，做咗 integration 先。而家咧記得咧，我哋 with respect to y 啦，咁所以 x 咧就係我哋嘅 constant 嚟嘅。咁 integrate 咧就會有 x times y 啦，第一個 term， 第二個 term 就有 y square over 2。咁跟住個 bounce 咧就係由 3x square 去到 2x square plus 1。咁而喺數式裏邊咧，你都會知道咧，我哋一定係 in 咗 y 先㗎啦，因為咧個 y 咧會係 in terms of x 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再做integration with respect to x， 就將嗰啲負1同埋1咧放翻落去 x 嗰度，所以咧而家係數式嚟講咧，亦都係同我哋想像嘅嗰幅圖咧係一樣。而家咧就將啲 bounce 咧放翻落去 y 嗰度 ，upper bound 咧就係 2x square plus 1啦，咁就放咗落去呢兩個 y 嗰度啦，咁就會有 x times 成個括好咗佢啦 ，2x square plus 1就再加翻 y square， 而家就係 2x square plus 1成個 square， 跟住就再除以2啦。跟住咧就再減翻個 lower bounds， 咁但係 lower bound 咧，我哋就用一個括號嚟括住裏邊嗰啲數啦，咁就方便我哋之後乘翻開嗰啲正負號嘅。咁 lower bound 就係 3x square， 咁而家我就將 3x square 咧就放落去啲 y 嗰度，就會有 x times 3x square plus 3x square， 而家成個 y square 嚟嘛，咁就成個 square 去，跟住除翻2，跟住咧都係啲 algebra 嚟啦。咁我哋咧就睇到咧。可以將前邊呢啲括號咧，就將佢乘翻開佢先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上邊呢個第二個 term 嘅呢個括號咧，就會有 4x to the 4 plus 4x to the second plus 1咁樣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嗰啲 power 咧，就由大至細咁樣排起啦。第一個最高嘅 power 就係 4x to the 4，咁啊除以2嘅，咁我哋就有 2x to the 4，跟住咧就有呢個 x to the third 咁樣啦，咁我就有 2x to the third， 跟住第三個咧我哋就 x square 啦，咁 4 over 2， 咁我哋有 2x square。第四個咧而家有 x， 咁我哋咧就放翻個 x 落去啦。咁而家咧最尾呢個咧就係有 constant 啦，所以就有 1/2。咁而家前邊呢兩個數咧就搞掂咗啦，跟住我哋試下咧就乘翻開呢個負號，後邊咧就有 3x to the third。
跟住有 minus 啦，然後咧將呢個減號就乘翻個加號啦嘛，負正得負啦，咁又有 minus 後邊呢度咧 3x square 成個 square 喎，咁就有 9x to the 4，跟住就再除以2。而家咧就將啲 algebra 做下去啦，呢個 x 嘅4次方 x 嘅4次方呢個2咧就即係 4/2 啦，咁就減翻 9/2，咁我就有 minus 5/2。跟住咧 x 3次方咧就 2 minus 3，咁就有 minus x to the third。跟住呢個 x square 就冇變啦 ，x 亦都冇變啦，個 constant 亦都冇變啦。咁而家整整咧就係有呢5個 terms，就係我哋第一個 integral 啦。而家嘅做法咧就係咁嘅，將呢5個 terms 咧就放翻落去呢個 dx 嘅裏邊，就做咗餡，即係咁。而家咧嗰 dx 就由負1去1啊嘛，咁我哋第一個 integral 得到嘅答案咧就係呢嚿，係咪？咁而家咧就可以將佢 integrate 啦。integrate with respect to x， 咁而家就 -1/2 times x to the fifth， 跟住咧就再減翻 x to the fourth divided by 4。第三個咧 x cube over 3， 咁啊再乘2啦。跟住第四個就 x square over 2。最尾呢個 constant 咧就變咗 1/2 times x， 咁而家咧就直接代翻1同埋負1落去每個數嗰度。而家首先咧就代咗 upper bound 先啦，咁你就會得到x 咧就而家係1，咁而家咧就負1/2減1/4，再加2/3，再加1/2，再加1/2啦。咁然後咧就再減翻後邊咧，仍然咧都用翻個括號咧保護翻個 lower bound 嗰啲數嘅。咁而家咧就代翻負1落去啦。咁而家有5次方咧，咁我哋就有負啦，負就得正啦裏邊，所以就有1/2啦。跟住呢個4次方就冇影響嘅，都係1嘅，咁所以我就 -1/4。跟住呢個 x to the third 咧，咁我哋而家-1啊嘛，嗰個 x 係，咁所以咧就變咗-2/3。跟住 x square 又冇變啦，就變咗 1/2啦。最尾嗰個咧就係負1/2，呢啲就做翻晒啲加減數啦。呢度減1/2就再減1/2，咁又加翻1/2又加1/2咧，咁呢度冇咗嘢啦。跟住咧負 1/4就再加翻 1/4，咁又冇咗嘢啦。跟住咧2/3就再加翻2/3，咁啊變咗4/3啦。跟住後邊咧剩1/2減1/2又冇咗嘢啦。咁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4/3啦。跟住呢條題目咧就係咁嘅。而家我仍然都係想揾翻 volume of a solid。咁今次咧佢 bounded by 3 planes，呢3塊 plane 咧你就可以睇得好清楚啦。而家 x equals to 0咧就係、x 就係等於0嘅啫，但係 y 同 z 咧係咩都得，所以咧就係成塊 y/z plane。如此類推咧，呢個 y 等於0咧就係 y 只要等於0，x 同 z 係咩都得，咁所以咧係一個 x/z plane。咁最後呢個咧頭先嗰條數都有啦，z equals to 0，咁咧就係呢個 xy plane。咁暫時就有3塊模型嘅板喺度啦。究竟個 solid 係點嘅呢？咁就要係其他嘅資料啦。第一個資料呢，就係有個 cylinder x square plus y square equals to r square。平時呢，如果你見到呢x square plus y square equals to r square，咁你就會諗到佢係一個圓形啦。咁但係而家個 cylinder 嚟講呢，即係話呢 z 呢係咩都得嘅。咁所以呢，就係一個打直嘅廁紙筒啦。咁樣，咁到而家為止呢，我哋嗰3塊 plane 呢，我哋唔知道點包法嘅，但係呢，就最有一個最後嘅資料呢，就係有一個 hyperbolic parabola，z equals to x times y，咁呢個就係佢個高度嚟咯。咁我粗略咁樣畫咗畫啦，咁喺一個 first quadrant 嗰度嘅，佢就個題目係需要咁所以呢，你知道呢3塊板呢，佢就係框住咗 first quadrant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有嚿咁嘅嘢咧，呢度有啲虛線啦，咁其實就我哋睇唔到嗰度咧，佢就係彎彎地嘅。咁而家咧就喺我哋呢邊個平面咁樣啦，就係圓圓地咁樣去啦。咁下邊呢個底咧就會係 x square plus y square equals to r square 啦。咁我哋而家有個高度就係 z equals to x times y。
跟住我哋而家想知道嗰個 solid 咧，就係一嚿咁樣嘅不規則嘅形狀啦。咁有個資料咧就再寫翻低啦。x equals to 0，y equals to 0，z equals to 0，即係嗰三塊板。跟住咧個高度咧就係 z equals to x times y。咁個 base 咧就自然係嗰個1 quarter of the cylinder x square plus y square equals to r square。咁而家我哋想做乜呢？我首先咧都係要揾翻個 cross section area 啦，因為係一個1/4個圓形啦個底。咁你其實咧中意點樣斬都得嘅。個 general region 咧，你可以係喺某一個 x naught 嗰度斬落去啦，即係咁樣斬落去啦。咁你咧於是乎咧呢度你會有啲 cross section area 啦，即係可能係咁樣嘅呢個 cross section area。咁於是乎咧，你數嘅時候咧，佢當然係一直節嘅 dy 啦。咁你就可以 integrate 呢個 dy。咁條 y 咧就係由邊度去邊度咧？就會係由0去到呢一條圓形個 equation。咁因為你而家咧係要由個 y 係等於0至到 y 等於一啲嘢。呢條線咧個 y 咧就係如果你再 isolate 佢啦，就會變咗 y square。就會等於 r square minus x square。咁兩邊都一齊開方呢，咁你就會有個 y 等於 square root of r square minus x square。咁記得咧呢度咧係 first quadrant 啦，咁所以嗰個 y 咧 coordinate 咧都會係正嘅。咁所以我哋個 square root 咧就咁剔正嗰邊就得啦。咁呢個就會係個地下嗰個 cross section area 咧，你就由個 y 就由0數到去 square root of r square minus x square。咁你就再乘翻個高啦，個高就會係 z equals to x times y。咁於是乎你就會有條式噶啦。首先就係呢個由0去到 y 等於 r square minus x square。咁你個高度咧就係 x times y 啦，跟住你嗰個底咧就係一節節嘅 dy，咁樣就加起上嚟，咁你就會有呢一塊切面個面積。而家我哋有無數咁多塊呢啲咁嘅切面嘅 along 成個 x 由0去到呢個半徑嗰度，咁所以咧半徑呢個係 r 啦，就係嗰圓形嘅半徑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可以寫成將成個integral 咧就寫成後邊呢個就係個 cross section area， 前邊呢度咧就係將呢啲全部嘅 area 咧就加起上嚟，由0至到 r 嗰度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仲有多個少少嘅hints 啦。咁但係暫時咧我哋係寫就可以咁樣寫嘅啫。有冇用咧？我哋就遲啲再講啦。嗱，記住咧呢度第三個 points 咧就係我哋個高度咧就係 x times y 嘛。咁佢哋咧其實係可以將佢寫成一個 function of x times function of y。咁記得咧我哋咧係話佢哋呢兩嚿嘢咧可以分開嚟 in 嘅。咁我個情況係點樣咧？就係左邊而家咧第一個咧本身有啲 x 噶嘛，咁你可以將個 x 放咗落去先。後邊呢個咧本嚟 x y 咧你就將個 x 就掉走咗出去，所以咧你就咁 in 個 y 先嘅喺裏邊。咁但係咧而家有個問題啦，因為你發覺咧 in 完個 y 之後咧，你估計啦裏邊咧應該係擺咗個 upper bound 落去咧，應該有 function of x 喺度噶嘛。咁然後你先至再 integrate 嗰個with respect to x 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嚟講咧，就算我係 separable 啊，呢個 z 呢個高度係 x 同埋 y 可以分開，但係咧因為礙於我而家後邊呢個 integral 咧，其實係in 完之後咧應該會有 function of x 咧，所以我係唔可以兩邊同時間 in 嘅，我一定係 in 咗後邊呢個先，因為佢有 x 喺裏邊，然後我先至再將佢抌埋落去呢個前邊呢個 integral 嗰度，就再繼續 in 落去。嗱 volume 咧就仍然都係咁樣，係咁樣寫啦。但係咧我真正做法咧，我仍然都係裏邊呢個 cross section area 做咗先，跟住再加起晒所有無數咁多個cross section area 嘅。而家個做法咧就係將裏邊呢嚿嘢 in 咗先，但係咧因為你知道呢個 x 咧係 constant 嚟噶嘛，你可以將佢放咗喺外邊先嘅喎。咁所以咧我裏邊個 integral 咧根本就得翻 y 喺裏邊嘅啫。咁跟住咧你就睇下啦，y integrate with respect to y，咁我有 y square over 2，
跟住呢，就個 bounce 就係咁樣啦，由0去到呢個 square root form 啦。跟住我就將呢個 square root 放咗落去，跟住去 square 喎，咁所以我有 r square minus x square 除2，就減翻個 lower bound 呢，就等於0啦，咁所以得翻呢一個 upper bound 嘅啫。跟住我呢嚿嘢呢，就係我裏邊呢個 integral 嗰個答案啊嘛，就冇咗 x 啦吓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再用埋呢個 x。因為呢個 x 咧本身係抽咗出去啫，而家就係變翻喺度啦。有 x 又有呢一個function of x， 跟住將個1/2放咗出去啦，將呢個整體咧 function of x 咧 integrating with respect to x 啦。咁而家就做翻一啲 algebra 啦，又係本身咧 r square x 咁就 integrate 咧就變咗有 x square over 2喺度嘅。跟住再減翻本嚟呢個 x cube 啦，而家乘翻落去，咁就 integrate 咧就變咗 x to the 4 over 4，咁有個減號喺前面啦。跟住個 bounce 咧就係由 0 to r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啲 x 咧就等於 r 咁樣放落去，咁於是乎咧就有 r to the 4 over 2 minus r to the 4 over 4喺 upper bound 嗰度。咁 lower bound 咧就0啦，同埋0啦，咁我哋好開心啦，就冇咗啦。再做埋最後嘅algebra 啦，咁呢度咧可以變咗 2r to the 4 over 4，咁你減啦，咁就得翻 1/4 times r to the 4，咁再乘翻1/2咧，我就有 r to the 4 over 8。再俾多條題目大家做下先。而家有個 solid 又係揾翻個 volume 啦，咁佢呢就係 bounded by 3 planes，咁係點樣樣嘅呢？ y equals to 0，z equals to 0，同埋有一個呢 y equals to b over a times x。平時呢，如果你睇下呢，上邊呢個 y equals to 0，即係 x、z plane 啦，你而家知道噶啦。咁呢個 z equals to 0呢，就係 xy plane 啦。咁個 y equals to b over a times x 都係一個 plane 嚟嘅喎。咁你其實呢，就係 any z 都得嘅，乜嘢 z 都得。而 y 呢，等於 b over a times x 就好似一條斜線咁樣，呢條斜斜地嘅線。咁即係所以咧就有3塊板嘅，而家就 x z plane 啦、x y plane 啦，同埋呢一條斜斜地嘅板嘅。咁佢咧圍住咗啲乜嘢嘅咧？就係一個 elliptic cylinder。呢 elliptic cylinder 咧就係 x square over a square plus z square over c square equals to 1。佢個 base 喺呢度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用嗰3塊板咧，就將呢條香腸啦，本身打橫嘅一條香腸啦，扁扁地嘅香腸啦，佢咧就切開咗，而家咧就得翻一楷1/4。咁而家就係呢個3塊板咧，就去圍住咗呢一節嘅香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揾翻即係寫翻低啲資料先啦。咁呢3塊板啦。跟住又有個 elliptic cylinder 啦，同埋呢個 y equals to b over a times x。咁你而家諗下呢，喺上邊呢度呢，呢個前邊呢度呢，其實你想像下呢，就有一塊好光滑嘅表面嘅。咁佢個表面呢，就係嗰個 cylinder 嗰個lateral 嗰個 surface。而家呢，我哋首知道個 cross section area 先，咁然後呢，就再 integrate 無數咁多個呢啲 cross section area。我呢就可以嘗試喺呢度打橫咁樣切落去，咁於是乎呢，我就會有一啲咁樣嘅 cross section area， 跟住我就再就加翻起晒佢啦。咁我咁樣切落去嘅時候呢，係喺某一個 x naught 嗰度嘅。咁於是乎呢，我而家譬如我揾呢個 cross section area， 我梗係揾底乘高噶啦。咁個高度呢，就係我個 z 啦，當然就係呢個elliptic cylinder 嗰個高度啦。咁我高度當然係用z嚟到表示噶嘛。咁所以我就嘗試咧將個z就 isolate 佢，即係話咧就將呢個 x 嘅 term 放咗喺右邊啦，跟住全部一齊乘 c square， 跟住再開方。即係話咧我個z咧就應該係一個開方，裏邊咧就有 c square， 再乘翻1減 x square over a square 嘅。咁如果我試下將個 a square 咧就通分母啦，就再做咗呢度就變咗 a square over a square 啦，第二個1。跟住我如果再開方呢，我抽咗出嚟就 c over a times 而家裏邊呢就係 a square minus x square 成個開方啦。咁跟住呢個就我個z啦，就我個高度啦。所以呢，我而家我個高度係呢個z啦，即係話我而家可以寫翻
z equals to c over a times a square minus x square to the power 1/2。咁然後呢，我嗰個底呢，而家會係點呢？就係個 y 呢，就會由0去到呢條線嗰度，就係 b over a times x。所以我而家有嗰個cross section area 嗰個 integral 噶咯，我可以咁樣寫嘅，就係 integrate 由0去到 b over a times x。咁個高度呢，就係 c over a times a square minus x square to the 1/2。咁然後呢，就 integrating with respect to y 嘅。咁你再諗下呢，如果我想 integrate 成所有嘅 cross section area 全部加起晒上嚟，咁應該係點嘅呢？佢應該係 along x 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就係 dx， 而 along x 呢，就會由x 等於0啦，去到邊度呢？去到呢一個頂點，去到呢一個ellipse 嘅頂點。咁 ellipse 嘅頂點係咩呢？咁而家你個 z 就係0啦，喺呢一點上面。z 係0嘅時候呢，x 呢就會係 a 啦，所以呢，就係0至到 a 嘅。跟住你而家有嗰個 volume 噶啦喎，咁樣。好啦，咁而家呢，有呢條 volume 嘅式之後呢，其實我哋就直接做翻個 double integral 咁就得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將後邊呢個 integral 呢就抽咗出嚟先啦。咁我哋呢就有呢個成個呢就有個 constant 啦，跟住 integrating with respect to y， 咁我哋多咗個 y 啦，跟住就放翻啲 bounds 入去，就得翻 b over a times x， 然後有個 c 喺前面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有 bc over a square 再乘以 x 再乘翻呢個開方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嗰個 cross section area。咁然後呢，就將成個答案擺咗喺中間呢度。而家呢，就係將啲 constants 就放咗出去啦。咁裏邊就有呢嚿嘢嘅。咁我哋點樣 integrate 呢？咁你而家呢，就睇到啦，有 x square 啦，又有 x。咁我哋呢，就試下用呢個 substitution rule 啦，將 u 就等於 a square minus x square。於是乎呢，你 differentiate 嘅時候，differentiating u with respect to x 咁我哋 du dx 嘅本身左邊，跟住呢右邊就 take differentiation with respect to x 咁我就有 minus 2x， 跟住將個 dx 放咗喺右邊呢，所以我哋呢就會有呢個 x dx 呢就好似呢個 x dx 咁樣，咁你就可以完全代晒啲嘢變晒做 u 同埋 du 啦。咁另外個 bounds 一定要轉啦。本身佢係代表 x 噶嘛，0嗰陣時，咁而家 x 係等於0嘅時候呢，我個 u 呢就變咗係 a square 啦。跟住以前呢 x 係 a 嗰陣時呢，咁我而家呢代翻落去 a square minus a square 呢，咁我個 u 就會等於0嘅喎。咁所以呢，我個 integral 呢而家就可以全部轉晒去 bc over a square 冇變啦。跟住而家呢，我就將嗰個u就放咗落去呢個 a square minus x square 嗰度，咁所以個 u to the 1/2，咁我 bounds 呢就係由 a square 去到 0， 跟住我而家呢就係想將 x dx 呢就 replaced by du 嘛，咁所以呢 x dx 呢就應該係等於-1/2乘以 du 嘅，咁所以我就有-1/2乘以 du， -1/2我又放咗出去啦 ，du 擺喺後邊，跟住而家呢就諗下呢，以前有個 rule 嘅。負呢個 lower bound upper bound 嘅 integral， 你可以將佢呢演變成呢，就乘翻好似冇咗個負號，然後將個 lower bound 同個 upper bound 呢調轉嘅。咁而家呢，就係由0 in 到去 a square 啦。跟住呢個 u to the 1/2 呢就好容易啦，就將佢 integrate 呢就變咗 u to the 3/2，然後呢就除翻 3/2噶嘛，咁即係乘翻佢 reciprocal， 乘翻佢倒數 2 over 3。跟住你就可以將呢啲嘢 cancel out 啦，兩個2，咁然後呢，就將個 a square 放翻落去，同埋0呢亦都放翻落去。咁結果呢，上邊呢就會有 a square to the 3/2，咁你呢就乘翻開佢呢，就變咗 a to the 3rd，跟住除翻 a square 呢，咁就得翻 a 喺上邊，所以個答案呢就係 a b c over 3。